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Pet。今次咧呢一 set 嘢咧就係 Bicycle 出品啊，Gundam Fans，我覺得係必備嘅一 set 嘅牌嚟嘅。咁咧因為咧真係攞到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忍唔到手咧，其實就開過嚟睇。咁但係咧就一直都冇拍嘅，咁所以今次咧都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度有4副啦，總共。咁啊，你見到個即係中心呢幾隻嘢，幾隻 Gundam 咧，其實即係 Gundam 嘅 fans 都應該知道係咩嚟㗎啦。咁啊唔多介紹啦，四套唔同嘅嘢，4套唔同時期出嘅作品，大家嘅回憶最 basic 嘅，跟住去到一啲比較出名嘅，可能有 Destiny 嘅系列，咁佢就係 Seed 嘅系列啦。跟住 Gundam 00嘅一啲好新嘅太陽爐嘅一啲咁嘅 concept 嘅粒子系嘅嘢，再去翻真係 UC 嘅東西。咁啊，今次一次過咧就同大家睇晒呢4副嘢。咁啱先所講咧，其實我已經開咗噶啦。咁所以咧會亂嘅啲牌，咁同大家立一立去睇一睇啊，究竟係點樣嘅啫。咁首先咧，咁每副牌都有其實2隻嘅 Joker 啦。咁呢個 Joker 大家自己去揀，即係邊隻係大 Joker。咁2個角色啦。然後咧咁就會唔知係咪每一副都係，我唔記得啦。咁但係又有2張特別嘅卡牌啦。咁拼埋一個嘅名場面嘅。咁如果真係大家覺得呢一個嘅名場面係值得收藏嘅話，其實都可以有個框起佢，或者相架又好，乜都好。咁擺晒4幅喺度，其實係好靚嘅。咁數字啦，大體就係咁多噶啦。你見到嗰啲符號就係嗰啲符號。咁呢一副咧 RX782咧，其實咁佢就有做到一啲收邊嘅一啲深灰色漸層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好快咁揦一揦啦。咁然之後A 啦，跟住係啦，好快嘅啫。咁呢個啦唔陌生啦。跟住 even 係去到附近嘅水星都係有出翻嘢，咁好快揦一揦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咁然後我諗其實係 Gundam 嘅 fans，我估大家應該最喜愛都係呢2隻嘅啫。即係如果喺呢一套裏邊可能你最喜愛都係呢2隻啦。咁然後睇下有冇啲特別吉姆啦。大家砌模型可能真係高手嘅，可能砌20-30隻出嚟擺翻個場景咁樣啦。咁好快揦一揦，跟住仲有佢。係啦，咁翻個場面就係佢2個咯，呢個RX782同埋佢哋去打嘅，即係嗰個東西啦，嗰個畫面咁樣啦。咁呢個好快俾大家睇嘅。咁其實都係 Bicycle 嘅出品啦，咁所以牌質都係 Bicycle 嘅牌質嚟嘅。咁標準 Bicycle 嘅牌質啦。咁然後後邊有翻佢頭像啦，跟住都係順嘅，超級順嘅一個 pair 牌啦。咁當然你話攞出去玩其實係 good 嘅，因為都其實唔係話貴好多，即係比起普通 Bicycle 唔係貴好多嘅啫。咁如果真係收藏 around 可能都係100內或者100鬆啲會有嘅一副牌。咁然後就到呢個 UC 啦。咁個背就係咁樣嘅。咁多咗係即係Unicorn 開甲嘅嗰個樣式啦去做啦。咁開咗隻角啦。咁然後都係其實都係佢2個啦，都係打交。睇先，應該係咁樣嘅。sorry， 已經砌錯咗，應該就係咁樣砌嘅，係啦，布喪再加 Unicorn 咁樣嘅，咁就呢個就唔係名場面啦。跟住然後都係機械風會再多少少咯，呢一副有就係有啲角落頭位啊做得好啲啦，跟住心又會做翻即係有甲嘅心啦，梅花又有少少特別，又係爆甲嘅，即係個樣式一個樣子咁樣咯。咁但係你話有冇分話好似頭先 RX782有2個陣營會出俾你睇，咁今次就冇咯。咁我就繼續去啦，傾就係布喪啦、爆甲嘅模式啦、嘅樣貌啦，跟住紅心 A 啊，其實幾靚紅心 A。好，跟住後邊啦，嗱爆甲樣啦，呢啲角色我估係應該大體都係睇呢啲角色咯。咁佢唔似之前或者其他合作咁樣會有一啲嘅即係可以互動到嘅嘢咯。佢今次都係 Jade Queen King show 翻係角色向嘅俾大家睇咁樣咯。咁又好快睇睇個背啦。啱先講咗個背就係機甲向嘅多啲啦，真係。但係咁老實講呢個機甲向嘅背咧，其實少簡陋嘅，因為見到都唔係話好多好滲透式嘅機甲樣啦，只係真係畫翻Unicorn 嘅一啲特徵喺度嘅啫咁樣。咁但係都出色嘅，都係順嘅。係咁跟住就到 Seed 啦 ，Seed 就係藍色底噶啦，咁牌盒都係藍色底。咁然後咧，睇下呢度，咁就有翻 J.I. 啦、斯人啦。咁呢幅圖係靚嘅，呢幅圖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即係你知佢哋係最佳拍檔啦。咁同埋中間綠色咧，其實係佢隻雀嚟嘅。係，如果大家真係睇唔到就 zoom 底去睇啊。咁中間就係阿 J.I. 嗰隻雀嚟嘅。咁然後佢2個又平排啦、隊友啦。啱先呢個就係敵人啦，而家就隊友啦變翻。咁然後又係有少少嘅機甲向咯，又係角色咯。
係啦，又係啲角色嘅多咯，暴風啊、天意啊嗰啲，大家會知嘅多啲咯。跟住都係以前咁啊，呢個就灰色、藍色做個對比色嘅。咁但係呢度咧，你話有冇好似 Unicorn 咁一定見到係知道係 Unicorn 特徵，又好似冇乜，純粹都係有啲機械風、一啲機甲風跟揼向嘅嘢加翻落去咁樣咯。咁啲數字都係差不多是這樣，係啦。咁啊舊機體啦，好。咁啊然後背咧就都係以藍灰色、藍灰白色去做嘅。咁啊呢個就似佢哋嗰個自由嗰個雷達啊。即係顯示敵人嗰個雷達嘅畫面，原先中間嘅畫面就顯示翻個頭出嚟咁樣。咁啊，然後又係好順嘅成副牌。喂，咁啊冇咁鮮色嘅呢一個。咁但係都相對係都其實好睇嘅。呢4副嘢其實都好睇，真係由你見到可能最 classic 嘅嗰個元祖嘅風格就係真係似翻 Bicycle嘅風格，去到中間嘅 UC 風格，再加 Seed 嘅風格，又有翻啲啲嘅年代感咁樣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呢個00啦，咁啊剎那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呢個係點樣砌？呢個係咁樣砌，係咁啊呢個就變翻就係天人小隊嘅嗰4條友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唔太知道點解阿剎那唔係企喺 C 位，反而係佢有少少突出啊，即係喺呢一張圖入邊咁樣。好，跟住又同大家睇下啦，中間又係啊，有啲太陽爐嘅一啲嘅特徵喺度咯。咁啊都係角色啦，係啦，佢個盾啦，佢嘅盾，跟住太陽爐啦、類近啦，跟住其實有啲我都唔記得咗嗰隻角色係叫咩名噶啦。咁但係真係有睇咁樣咯，即係我年代都比較受歡迎嘅東西咯。咁例如啱先嗰隻紅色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名，即係呢隻紅色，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名啊！知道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啊，或者有啲咩講錯咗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。啲新型機啊，係紅心啦，咁呢啲都幾靚嘅，將佢嘅夾硬即係將個心咧變翻做即係機甲樣。呢個就係佢好似係能天使心口嗰個太陽爐啊！我仲記得能天使已經好勁，我覺得自己好。咁啊，跟住個背啦，藍綠色嘅，有少少奇怪嘅，唔知點解係綠色嘅畫面係有咁多嘅，但係唔緊要，唔理佢。咁可能佢嘅設計個 concept 都係要想做到咁樣，然後又開埋個大嘅 fan 啦，都係靚仔嘅。咁啊呢個就鮮色好多咯，即係個你見到可能啱先呢隻就卡色啦，兩隻色白色啦。嗱咁我白色唔計啊，即係一隻色，跟住機甲向，跟住就有啲灰咁樣。咁呢隻就比較鮮咯，呢一副就。咁當然大家可以跟翻即係自己喜愛嘅你嘅嗰套嘢去。唔同年代嘅嗰套嘢去買翻即係你喜歡嘅嘢啦，咁但係真係我自己都有砌開模型，我就會真係寧願一 set 買翻嚟，好似啱先咁擺翻喺個框度，跟住好靚靚仔仔咁可以 show 翻出嚟，擺翻出嚟咁就最好咯，我就覺得係啦。咁啊大家睇一次啦，上面嗰4個背啦，咁主要都係背嘅，即係啲花色係比較靚嘅。咁啊前邊我覺得除咗即係 Jade Queen King 即係 show 到有一啲機體你可以幻滅一下之外咧，咁其實呢啲全部你見到無論係邊一副嘢都好啦，其實都係機甲向嘅嘢，就係機甲向嘅嘢咯，即係佢冇話好多特別大嘅設計咯，可能係佢真係有陣營嘅咁樣咯嘅符號咁樣咯。咁啊今次係咁多啦，4種，咁就如果真係有興趣嘅就自己去揾翻啦。咁啊睇下有冇啲可以一 set 齊咗，因為而家我都唔太知道即係市面個流通嘅量係有幾多，咁但係佢批量嘢嚟嘅，咁佢唔係限量嘅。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就可以去買翻啦。咁啊今次條片去到咁多，咁啊我嘅希神大家睇下下次做開咩牌俾大家睇。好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